OK，徘徊於斗牛之間。嗱，呢啲卜位要精緻嘅，精緻嘅。佢個間字咧，好多時都寫成閒字嘅喎。自從王羲之《蘭亭序》入邊，將個間字寫成閒咧，就個個都寫閒啊，表示有料到。唔寫間字。斗牛之間，白露還光。嗱，呢四點咧貼住個中間嘅柱嘅，兩尾有位剩嘅嚇。咁成個字咧就結緊啲、扁啲，係咪好緊湊？水光接天係咪？嗱，呢啲要緊湊啲，即係呢扎拉得緊啲嚇。好，攞開啲，唔該，唔該，唔該，好。嗱，佢都有章法嘅喎，即係輕重大細咧。佢呢個從字咧好型嘅，拉落嚟咁樣，重一位。之所如之所之個所字咧寫咗呢個先喎，咁之後點點咁，嗱馮曼如嘅如字出現咗啦，而家少呢個慢啦，凌萬頃之茫然，萬字就出現啦，零啊曉得啦。個言字點解會寫得咁勁咧？係效法《蘭亭序》入邊個言字寫嘅。相傳呢個趙孟頫寫咗500遍《蘭亭序》。哇！茫然浩浩乎如憑虛如風。呢個風字嚟用係憑，你冇聽過啊？
但可以多缝。個筆上係咁寫嘅，咁樣，明唔明？貧唔係讀縫啊。雨风哦，跟你说，御風而行咧。御即係駕馭啊，御風憑虛御風，而不知其所指。飄飄。羽化而登仙，佢嘅登字寫錯，我哋一陣唔跟佢嚇。哦，寫錯咗，燈字寫錯咗，嗰個唔係偏啊，係天啊。呢度寫咗。佢寫咗個濟字頭啊，濟字嘅濟字頭。所以大書法家都會錯嘅。登仙，於是飲酒樂神。但個士字咧，又係王羲之嘅蘭亭咁樣，呢度兜個圈落嚟，兜個圈上去，兜個圈咁。呢度兜咗3、4個圈嘅。如果寫王羲之蘭亭序唔識得兜圈，寫唔到嘅。於是飲酒樂神。嗱，呢度又兜圈嘅，嗱呢度兜咗個圈嘅，呢度又兜咗個圈嘅。老師呢個趙孟頫真係有呢個字喎。啊！有呢個啱啱你嗰本書嗰個。喂，人哋輯出嚟啦，係佢見過啊嘛。即係咁，即係依個字係嘛？即係趙孟頫寫過，都輯咗呢個書法字典入邊。唔好信佢，信我。
誒呢次寫細咗啲喎，係啊，扣言靠二個字，其實呢度係兜咗個圈嘅，呢度兩個圈嘅，呢度有個圈，呢度有個圈嘅，嗯。而個字係咪？係歌藥，歌字歌一，佢呢度斷句嘅扣言而歌之，歌藥。呢個趙孟頫嘅呢個短説啊，係好型嘅，係啦。呢度係遠遠地屈過嚟，呢個係趙孟頫嘅殺手鐧嚟嘅，係啦。歌藥貴就係難長。神來之筆，好筆，點解咧？冇所謂咧，老師會兜翻嘅。冇得兜翻嚟，人哋都知道係係啊，唔使啊，有佢。係啦。上 YouTube 都唔緊要，知道老師跌咗支筆啦。都唔知你哋。好似個人如果啱啱寫就俾換咗，佢而家即係你員工啦。俾你咧，寫唔出佢，寫完你有你照交，睇錯睇錯。嗰啲就係書法畫畫咧，佢計咗嘅。係啊係啊。所以有寫。係啊。有佢唔緊要。人哋黃羲之寫難聽嘅都塗塗改改啦。我哋學古人學唔到，學塗塗改改。哎呀，佢哋都係學嗰個。佢冇黃羲之嘅根基是佢冇，因為佢係抄人哋嘅。黃羲之一筆像一筆寫嘅，唔同啊。呢個真係唔同，呢個。佢係抄黃羲之，佢是曹孟頫抄黃羲之。黃羲之是自家做嘅嚟嘅，一筆像一筆像，寫寫不得寫出嚟了。其實前者壁賦係冇個前字嘅，不過區別於前後者壁賦咧，就加咗個前字。係蘇式赤壁唔緊要，唔緊要。書係喎。一陣呢個詩嚟嗰個名點樣改咧？算啦，俾啲難題嘅做下。二。好，生。